以後想食雞呢，可以試下我呢個方法，非常好味，我2個老闆娘都搶住食。又嚟啦，妹妹。嗱，今日哥哥整呢個啊，就好多人都中意嘅酒店嘅頭牌菜，你睇住咯喎。準備隻靚雞，俾啲沙薑2匙羹鹽。想啲雞鮮甜好食呢，加1羹大地魚粉落去。佢係用大地魚曬乾再磨成粉嘅。嗱，用佢整出嚟嘅嘢呢，特別鮮甜。側邊嗰啲雲吞麵啊、湯底啊，都需要用到呢個大地魚嗰啲粉嚟製作下。我將佢個鏈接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朋友可以去睇睇。鄉下釀嘅花生油俾翻少少。我每晚都捱夜諗聽日大家要食咩菜，頭都大，俾個愛心支持下你，唔該晒大家。攪勻後熱佢15分鐘，蒸佢25分鐘。嗱，我哋水滾咗之後呢，轉翻中細火蒸下，唔好太大火喎。大火呢啲皮啊容易爆。你睇，哇！呢個水蒸雞真係超正啊！快啲試下啦〜